識料啊，好緊張啊，好緊張，好緊張。好驚啊！但係我哋好學生嚟㗎啊！應該攞獎話㗎嘛嚇！各位觀場上嘅朋友，好耐冇見我各位同學，放咗個暑假翻嚟好開心我。今日咧，我哋點解要翻嚟呢度咧？下個禮拜就係開學啦。咁咧，我哋好希望你喺開學前咧，我哋民建聯新界東第10中學咧，就希望咧搞個頒獎禮，目的咧係表揚咧我哋咧，除咗喺過往成績一直非常優秀嘅學生之外咧，我哋仲有2位喺為同學嘅權益一直努力爭取不懈，好多成果咧都係由佢哋爭取到翻嚟咧嘅同學要去表揚嘅，所以我哋今日咧係特登搞咗一個嘅頒獎禮。咁我哋今日邀請各位同學翻嚟咧，就希望咧可以分享下今次頒獎禮嘅喜悅。另外咧就喺開學前咧，就希望大家咧係大家表達下對我哋教育、對我哋學生嘅關注咧。咁我哋2位同學咧都會即係表達佢嘅心得嘅。咁咧我哋咧喺呢個頒獎禮開始之前咧，我哋係咪應該揾我哋校長黃校長講幾句説話係咪啊？校長，各位同學喺度。已經係頂呱呱㗎啦！咁正如咧就話劉國芬同學咧同我哋講啦，咁我哋呢一個班咧喺上一個學段咧，大家成績係做得非常好嘅喺我哋學校裏邊咧係亦都係咁多班裏邊成績最 top 嘅一班。咁特別咧，我哋有2位嘅同學咧喺過去嘅成績表上邊咧係名列前茅嘅。咁我今日咧。代表校董會咧係嚟做呢一個嘅頒獎。咁首先咧就係第一個咧就係我哋陳克勤同學。佢咧雖然咧呢一個咧係唔係好夠年齡嘅學生，但係咧都喺嗰個嘅學業成績、社會成績方面都非常好啊。第二個咧就係我哋資歷最深嘅學生林高華同學。爭取到為學校爭取到好多光榮啊！大家知唔知道啊？佢講嘢最好，大家同學真係要學佢啦。佢講嘢咧，永遠都係是其是，非其非，理性好有呢一個嘅熱心服務社會。咁我哋咧喺度再一次俾掌聲。劉高華同學同埋陳同學，咁係咪有獎狀我哋？好，咁我哋咧而家咧。為我哋2位嘅同學佢哋嘅表現非常卓越。首先就係第一，佢喺幼稚園學券制裏邊係為我哋成功爭取。好。咁不如請下佢哋2個出嚟好唔好啊？係，俾啲掌聲。校長你要講下佢嘅評語喎。係。嗱，我學券制。第二就係跨境學童落馬洲嘅校巴專線，呢個好緊要啊！本來學校面臨住殺校㗎啦，好彩咧有呢個過境校巴，咁將我哋咧喺內地嘅一啲同大家同年齡嘅同學咧，係嚟到我哋香港一齊讀書。呢個咧就對我哋本地嘅學生最好啦，就係12年免費教育。以前咧只係9年嘅啫，但係經過劉同學同埋陳克勤同學，以我哋民建聯新界東呢一個嘅中學去爭取權益咧，就攞到12年免費教育啦。咁跟住呢2項，不如等翻佢哋講好唔好啊？好。好。俾陳克勤同學。另外咧，我哋都睇到咧，平時咧我哋一個班咧好多人㗎，咁上堂咧有陣時老師咧亦都睇唔到我哋照顧唔到我哋嘅，所以咧我哋咧就同政府咧講就話要分階段咧實施呢個小班教學，等每一班嘅同學人數咧少啲，大家上堂咧就可以多啲時間同老師問嘢啦，係嘛？最後一個咧，我哋咧就呢度咁多同學咧都有份一齊去爭取嘅，就係港鐵學生有個半價嘅優惠。
特別咧我哋個副班長咧俊朗咧就同我哋一齊去立法會裏邊咧一齊去請願，所以咧呢個咧都係我哋一個咧就好重要嘅成績。9月1號開始咧我哋返學咧就可以即係去搭火車係啦去申請啦，然之後咧10月1號開始咧我哋搭港鐵咧所有新界區嘅學生仔咧去搭港鐵都有半價嘅優惠希望咧可以咧買多支雪條買多杯雪糕食下亦都幫媽咪爹哋咧慳返啲錢。